好，翻嚟第三節嘅啤利漫步。嗱，呢一單啊嘢咧，即係琴日都瘋傳嘅。咁我見到都好多留言，咁大部分啦，又唔好話一致啦，個個都用嗰種，哇！你點樣唔啱都好啦，個客即係都係用嗰種，個客點樣唔啱都好啦。你屌佢咧就犯大忌，服務性行業咧你玩撚完啦！服務性行業你咁冇 EQ 啊？點？咁都好似好啱喎。你要睇埋前傳喎，唔係好似好啱喎。唔係，即係怎講好似好啱啊！即係無論過客做啲乜嘢，理論上呢個世界上係咪咁啊？就係嚇嗱，老實講，我就一定做唔到呢啲工。嗯，屌你老母！日日都嚟啊！你可能我屌你老母啲客俾錢我賺啊，俾錢我袋都俾我屌撚到撲街啦！咁當然我有陣時我自己係屌錯人嘅，我有陣時都會我都覺得過分嘅。但係香港真係好撚多閪客嘅。首先去做酒店嘅嗱。我可以推算做前台的，因為他們大家都會 share， 咁有時會呻下，即係嗰啲工作嗰、那個鬱悶或者受氣。但是咧，我相信每一個工作人員咧，都會有某一程度咧嗰、那個EQ 嘅，唔會冇 EQ。可能他個人入邊有啲事啦，即係屋企啊，我唔知啦。又或者個客真係好撚串。總言之，每一個人都是有個臨界點。咁係咪個客？碰到個臨界點咧，嗱，啲人話無論發生乜嘢事都唔應該用粗口鬧人。嗱，呢個無論發生乜嘢事都唔應該用粗口鬧人，聽落去好似啱，係咪真係無論發生乜嘢事先？即係嗰啲，你死老豆，你做服務性行業都要笑啊！嗰啲你係咪先？係咪先？喂，屌你老母！我等咗好撚耐啦，契弟，先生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幫緊第二個客啊。嗱，而家我哋冇證據，有人話佢有人細神劈遠啦。話佢係掟釘書記，如果係真係，屌你老母啊！你駁嘴，我俾錢你啊！屌你老母，冚家產駁緊我嘴，刀釘書記掟個嗱，譬如啊咁樣啊，你老母臭閪，喂，你打得工你要服務我啦，我冇搬嚟，你喺度請啊！屌你老母，你就讀書唔成，你咪企台咯，喂幾錢個月啊？屌你老母20,000啊，30,000啊，契弟快撚啲啦！嗱，如果咁樣。你哋又覺得點咧？嗱，有啲人依然去堅持喎。總言之，唔應該講粗口咯。應該你唔得，我叫佢第二個服侍佢咯。咁你如果咁冷靜嘅，OK， 我認為你叻。嗯，勝任。我認為你叻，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。OK。但係如果你話佢咁樣，我真係忍唔住。喂，屌你做乜嘢啊？喂，我覺得合理到極喎。打鳩佢添啊！唔係嗱，但係我覺得咧，我覺得嗱，你問我咧，我係譴責呢個員工嘅。如果我而家我唔會咁樣，我忍啊！我屌你有冇你住768啊嘛？屌你老母閪，直情要做嘢啊！我覺得直情要做嘢，我使乜即時同你嘈啫？對唔住先生，屌你一定要做嘢啦！你撚樣係嘛？嗱，首先麗豪酒店咧，我非常之熟相熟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我以前間地產公司啊，即係我打工嗰間地產公司嘅酒店，咁而家係住喺嗰頭，有陣時都喺嗰頭食飯。咁麗豪酒店下面咧有一間咧好撚耐嘅意大利餐廳嘅，咁但係我覺得都 OK 啊地面，因為點解咧？雖然係裝修舊啲。佢始終係酒店啊！有冇人啊？都有人。我成日經過佢酒吧冇乜人。酒吧就冇乜嘅，屌你咁撚殘舊，你蒲酒吧唔使蒲佢啦。但係食嘢啊嘛，我講都 OK 嘅。佢而家係serve half buffet 嘅，即係有啲沙律咁樣閪嘢啦。自己有個咩200-300，我唔記得啦嚇。而且又慣喎，許麗豪酒店嘅住客，我睇落去個 eye measure 咧，就多數係大陸客。如果未有即係未開關之前咧，就係做嗰啲咩嘅？好似而家我唔記得嗰個咩 term 啊，有個 term 咧 ，staycation 啊 ，staycation 嘅咁佢多嘅。執如果平時就真係冇乜，即係都係大陸客多。例如以前都有唔少高中啦，而家有啊，爆房或者啲男女去爆房啦，或者係所謂高中啦啊，沙田區高中酒店係得去啫。我諗我估頭先嗰對好多人係緊火啊，嗰條仔。唔係，我唔知咩事，係嘛 ？OK， 嗱，但係留意下麗豪酒店回應啊。麗豪酒店嘅回應就話咧，已經內部懲處，就冇話炒佢喎。嗯，以前某程度上，嗱，而且佢話嗱，而且佢話咩咧？客人因等候換房需時而情緒變得激動，即係有前因嘅喎。嗯，仲有啲人話佢炒緊，點解咧？未必咧，因為酒店嘅管理部門。其實都知道這個同事平時是怎樣做事的嘛。嗯，
佢著得佢西裝都係最低。如果係平時咧，根本哇點樣俾人投訴都難，屌你啊！靜美唔好再係咁樣啦，唉、哎，屌你又怕撚到你，唔好撚企坐喺前面啦。你仲係咁樣出嚟嘅，咁屌你人哋，喂，最係正啊，有個藉口喐佢，而唔喐佢咧，就根本係平時係 O K 嘅。大家知係平時先，你唔會一單嘢噶嘛。點解會咁咧？睇翻 C C T V， 哇！原來個客真係好撚串。所以呢個世界上並冇話無論如何唔應該，理論上好似係。理論上好似係有啲客，我同大家講啊，就係撚到屌你老，你唔好因為自己係香港人啊，你香港人又好，大陸人好，乜人都好，有啲人又係閪，閪撚到你真係唔撚識講噶。同埋即係嗱，話掟嘢俾人掟嘢，係咪可以報警咧？但酒店又未必準要啲員工咁樣報警。係唔係？你就算唔掟嘢，佢用語言挑釁你，好多嘢好多樣嘢都得嘅。即係頭先我講嗰樣，如果比較好啲嘅處理方法咧，即係個喂講真係咁撚冷靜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即係等於。屌你老母！你踢波嚇，屌人哋下下去腳，擺明去腳，直情係屌你老母，波都唔撚踢啊！屌你冇波喺嗰度踢腳嘅，屌你老母，你走緊米啊，佢就踢鳩你個兜兜心口兜嘢踢你，球證又唔吹，即係少林足球咁撚樣，球員仲有吹緊仗啊！屌你媽係外人，然後你屌你球王俾你咁樣默默地繼續去踢啊！咁你咪聖人咯！不過你睇我估你即係爆粗係嘛？冇得搞，酒店都唔炒你，應該個客都係啊，好有問題嗱。佢嗰陣時話咩咧？話因為太多粗口，正如嗰句，其實佢十幾秒有幾多粗口啫？佢淨係話：屌你老母咩？我幫緊個人家客啊！你做乜撚嘢啊你？你係咪傻閪咗啊？跟住個客咧就話翻佢：你係咪傻撚咗啊？跟住個男職員咧就係嗱，屌到走音啊！佢就話：屌你老母！你真係傻閪咗啊！屌你老母！其實我又唔覺得係好粗口喎、啊。正常平時我哋平日對話都咁樣咯、啊，有咩粗口啫？喂，老友，老實講。無論如何，又話咩香港禮貌之都啊？點樣點樣咩可以揾工啊？而家唔使揾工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撐你啊！如果對住閪客嘅，我真係寧願唔撚到。你問我，如果真係好閪，去到某個閪度啊，我真係寧願唔撚到。我屌你老母，屌你啊！都嗱，老實講，而家唔知。如果你話真係掟書機咧，如果真係啊，打實佢啦！屌你老母，哇！你黐撚咗線啊！屌你，仲有同女喎、啊？佢有條女啊嘛，扮緊曬嘢，啊拉個撚樣過嚟啊！屌你老，佢又坑淡啊！個撚樣咁樣嘅，屌你屌你屌你屌屌屌咁撚就打，再揾揾，屌你我裝鳩佢話，飛咗曬水出嚟，屌你咪真忍唔撚到啦！你冇得傾，你太撚閪啊！真係好想知前傳發生咗啲咩？同埋我九成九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大陸佬嚟啊呢個，信唔信？嗱，我唔係話一定係咩，但係咧，喂，我如果香港人都抵打㗎，就算你如果跟住，就算美國佬都要打啦。啊，美國佬就～好撚大隻，咁樣嚇，但係真係好撚大隻個美國佬，屌你老嚇！好啦，嗱呢單我哋之前講過嘅，蘇文峰八年前影片，嗱今日一陣我哋個嘉賓可以講下啦。翻起八年前即係2016年，講過咩咧？佢咧喺八年前應邀以風水角度，嗱今日我哋都會講風水嚇，分析樓市股市。佢影片入邊話香港地運，大家聽咗行到2024年，就其實我之前講過嘅之後。啲人話邊區旺，區區都唔旺，啊！夾硬要講旺北方，係咪上水啊？定係再北啲？根本係香港都唔旺。嗱，上水旺係合理嘅喎、哦，即係會相對比較旺啊，合理嘅喎、哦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融入大灣區啊嘛，係嘛？你一睇下形勢，深圳你陸陸續續繼續香港繼續咁無，即係咁庸碌無為咧，嗰啲咁樣嘅，譬如而家。嗱，你好簡單啦，香港譬如而家仲有啲假藥，仲有啲啊科技公司咁樣喺香港，我哋俾咁貴租，又係買唔到晶片，工人就執收皮嘅啫。如果唔係啊，我不如二船就冚，請嗰邊嘅人係咪平啊？或者叫我哋啲員工喺嗰度翻工，我租又平嗰喎。反正如果都係俾人制裁，都係買唔到啲晶片嘅，我要我哋僅有嘅資源去繼續做研發嘅話，我唔知點做啦。我真係冇乜必要留喺香港俾貴租嘅喎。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因為啲人即係等於你咩遊佛咁樣啫嘛，深州咁樣啫嘛。喂，你上水旺啲都唔奇噶。咁但係而家我哋見到係上水都唔旺。依家關口最旺。係啦，係上水都唔旺啊。好啦，佢話前景，啲人問佢前景，前景咪行到2024咯，快啲揾錢啦，仲有八年。呢、這個世界唔會永遠向前增長啊，跌嘅會。嗱、啊，呢、這個因為我睇呢段片嘅啊，咁啊。當其時2016年，蘇文峰被問到香港經濟會喺邊年好轉啊？佢話嗱，2019至2021年
OK， 有啲暗湧，不過大家就要把握最後機會揾錢。佢話咧，混滯嘅人咧就最好去大公司打工，或讀多啲書，讀啲專業資格。不嬲嚟咁講啦，你就算而家係噶失業，你混滯咧，咪讀下書咯。如果阿科得到，因為讀書要俾錢噶嘛。再唔係佢照租本書翻嚟學睇都係好，好過你乜都唔做喺屋企睇劇啊。佢話好多人以為行運係講發達，其實行運就唔係講發達。喂，有運行，即係你嘅成功機會會大啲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咧好多區執笠啦，係嘛香港，所以有網民揾翻呢段片出嚟啊。咁啊，大讚蘇文峰好準。咁亦都有網民認為亂噏廿四啊。咁你係咪亂噏廿四都好啦？其實我有睇過段片嘅，係好，你有冇睇啊段片？嗯，好 solid 地講，因為呢度文章都短啦。玩完㗎啦，踏入九運冇運行，香港個運就係行到2024年㗎啦。以後係度度都唔旺，唔使旨意講完啊，趁有機會。咁其實咧，佢講到咁樣講到咪好聽咯。其實咧，類似佢咁樣嘅講法，批到2023、2024年，嗯，就差唔多每一個師傅咧都係咁講，因為純粹係睇你嗰、那個啊白雲行完啦。嗯，你認唔到嗰下啊嘛，係嘛？睇咪易經啲卦更加啦。好似而家屌你求兩期投資卦，唔使咩啦。屌我有陣時戇鳩鳩，我又唔係學緊啦。求咗屋企起個卦，我屌求兩期，喂香港點樣啊？屌我都冇話咩木六根啲嘅，咁啊整張剪卦出嚟，咁啊睇個字都唔方好啦，走去問下風水號。屌你有冇剪字，好似個寒字咁樣，將即係咧下面只腳咁你大撚莫啦，係嘛？屌你老母喺個寒天，即係我就咁睇個字啊。嗯，屌你腳凍撚到撲街。是不是這樣說啊嘉賓，但是這樣類似的。四大展是四大難卦。屌你老尾，不是我不理他是不是難卦，但是字形都不方好東西啦。嗯。那個太字是不是好啊，如果你們投資打太卦太字，屌你老母，國泰民安嘛，起碼這樣。前無去路啊各位網友。好啦，這條撚樣我真的不想執他，真的漏個樣出來呢，洗咪話他發了達的。他曾經都很撚嚇人憎，但是就啊真的始終入曬屋啦。咁今次咩事啊？衰乜嘢啊？嗱，佢有個直播零接觸嘅 TVB Plus 度播啊。咁啊，冇乜所謂嘅呢節目，我認為好受歡迎，咁咪揾多啲人嚟做咯嚇，冇乜所謂。咁佢咧節目一開始咧，佢就重提咧2013年曾經同已故藝人冥婚嘅一單嘢。嗰、那個已故藝人係邊個咧？係翁美玲。咁其實咧，我就唔知呢單嘢。呢單新聞你知唔知啊？本身11年前，翁美玲啊，同佢冥婚。我真係唔知，係啦，唔知噶嘛。你唔講真係唔知。嗱，佢重提呢單嘢，咁啊自爆話佢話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做冥婚主題嘅節目噶啦。以前喺有台，我唔知邊個有台啦，有線啦，為咗搞桌球都做過。當年真係好大件事啊，好大件事，但我真係唔知。然後就澄清，其實由始至終咧都冇呢件事嘅，即係冇冥婚呢件事啊。因為我都唔知道其實有幾大件事。即係做出嚟啊。係啦。只不過當其實高層想諗到啲橋，想大家留意到個節目啫。佢話佢俾該名已故藝人嘅前度男友大鬧，而家要公開道歉。我好希望有呢個機會同你講聲唔好意思，其實冇發生過呢件事嘅。我而家咧亦都想將呢件事嘅真相話俾你聽，湯鎮業先生，我欠你一個道歉，對唔住。只要你當時好嬲，我只有講一句：當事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。嗱，即係話，如果咁講咧，佢當年因為個節目做個宣傳，佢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啦。OK， 佢冇做到呢件事，由頭到尾冇做到呢件事啦，冇同翁美玲冥婚。嗯，佢而家咧就同阿湯鎮業講，由頭到尾冇呢件事嘅。OK， 你俾我感覺就係、是、屌你老母你條撚樣，11年前你就喺度屌你碌鳩翁美玲，即係死人卡。嗯，11年後你又要宣傳啊嘛，碌多鑊碌埋湯鎮業張卡，即係同湯鎮業先生道歉，即係賤種嚟嘅。喂，你話係咪好賤啊？如果佢唔係有新節目好地地，佢你又唔會講喎。哇，正撲街！唔係，即係話老實講，唔係，甚至乎11年前有冇講呢單嘢，我都唔否知。就算你道歉，話你大家娛樂圈中人，你約對方咪咯，道歉啊？點解咪係仲要係大庭廣眾、大氣電波咁樣隔住？唔係，仲要係因為11年前呢單嘢，你做宣傳借翁美玲個橋嘅時候咧，你就私底下揾阿湯鎮業揾一揾人，喂，其實。冇啊！我哋冇搞過冥婚啊，真係做噱頭啊！唔好意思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甚至乎係咪要同湯鎮業道歉咧？啊，因為湯鎮業同翁美玲冇乜關係咁多年啦，好啦。但係 anyway 你唔係，因為有個新節目，
屌你老母，你又喺度碌多次卡？因為你屋企人唔係娛樂圈人啊嘛，屌你老母！喂，呢、這、一個撚嘅嗱，平時我真係真係做乜鬧佢？鬧你做乜撚嘢啫？喂，你屌你老母，你喺呢單嘢行為上面，屌你老母賤撚，真係賤種之中嘅賤種。誒、哎，香港都悲哀啦，佢真係咁多人中意。哇！真係好拗頭啊！屌你老母，個樣啊，成日咁話好撚咩喎？屌你老母，唉，唔係啊，我都做呢啲節目，屌你老母係。好啦，黃怡興啊，哇！原來黃怡興都四啊幾五啊歐噶咯，講下講下，知唔知邊個啊？靚靚仔仔嘅，曾經用作家身份入咗電視台嘅。咁近年就冇乜演出啦，主要同人做咩啊？做下紫微斗數嘅教人啊，又係紫微新人。咦？咁我真係要去報讀下，只係紫微斗數喎。其實咧，你話如果學咧，我都會覺得我中意學紫微斗數多過學八字嘅。個原因係點解咧？就好似阿 Lawrence 咁啊，好似型啲咯。咩撚嘢巨門化忌啊？講出嚟係咪喺巨門化忌係咪紫微斗數嗰啲嘢嚟噶？好似型啲咯，即係嚇，即係屌你啦！係咪？咦？一睇佢，咦？屌你老母！我話你乜你屎門又唔知做乜撚嘢嚇鳩佢幾撚過癮，佢又唔知咩喎，係嚇鳩人啫嘛。咁啊，原來而家咧教人睇命盤嘅喎，黃怡興。咁啊，早前有雜誌專訪黃怡興咧，咁啊。他講了他的身世喎，哇！我哋都唔知道原來咁樣啊。佢話咧，佢爸爸咧係已經有頭家嘅，係東南亞華僑嚟嘅。嚟到香港咧做生意，就邂逅咗當其時年僅16歲嘅黃媽媽。計一計，黃怡興1977年出世，瞬間就俾佢爸爸搞掂，即係1976年俾佢爸爸搞掂。當其16歲，即係佢媽媽都1960年出世。如果60年出世咧，其實今年都係60。松碎啦，係嘛？咁啊，早生真係好啦。咁而家仔都40幾50歲啦，啊，好啦，咁啊，所以超哥 OK 啊，早生，咁啊集中力量當差啊，官拜呢個啊助理警務處長，都有少少遺憾，唔能夠做到一哥咁樣，可能年紀啊各樣唔知咩問題啦。但係唔緊要，個人又冇乜攻擊性啊，你睇個樣子都唔似武將噶。於是乎，不如借調去保安局做下助理啦。咁做下，無論端就做咗副局長。咁啊做下，老你保安局嗰啲人咪話越嚟越難揾人喎，做埋保安局局長，做下好撚嘢，做埋政務司司長，然後特首都做埋，喂呢啲傳奇咧真係冇得傾啊！即係等於咧，當年我哋睇上海咩杜月笙啊，屌你諗喺個屌黃埔江度批雪梨啊，變到咗上海青幫大亨喎，你能唔能夠相信咧？人哋做大嗰時好撚型噶喎。啊，咁啊係啊，唔係到而家其實好多歷史流傳落嚟，對於佢個評價都係高嘅，即係個人個評價個氣度啊，即係。佢唔係對住啲大哥啊、銀行啊、政界人物喎、啊，佢係對住啲凡夫手足。咁其實呢啲咁嘅撈家咧，你留意一下啦，包括阿新哥嗰啲咧，全部都有呢個特質嘅喎、啊。就係、是、真係佢話知你係咩嘅喎，佢都真係可以傾到偈嘅嚇，唔簡單。咁黃怡興話咧，跟後來爸爸搞掂佢媽咪之後，就銷聲匿跡喺東南亞華僑嚟噶嘛。於是佢咧就同埋媽咪一家十口咧，就住喺300尺嘅蝸居。家人問題當然多啦，嗰陣時經濟情況又唔係咁好，佢話亦都曾經接受過媽咪嘅家暴，咁我可以想象到啊，一個咁細嘅女仔嚇，咁啊翻學又俾同學欺凌，到佢咧預科畢業考入中大咧，嗱其實真係叻仔，點解咧？77年、80、90年代中啦，咁嗰陣時入大學就冇咁難，但係都唔係容易嘅嚇。佢話媽咪連20000多元嘅學費。嗰陣時，媽咪都係30多歲嘅，其實都攞唔到俾佢。咁最後佢要翻母校同老師借錢先有書讀。咁你啲老師咪好咯啊？咁啊訪問出街之後咧，黃怡興都喺 FB 度啊 po 貼出文章話，對於過去嘅經歷咧，佢話其實真係冇嬲過佢媽咪或者爸爸嘅，亦都冇話因為自己呢個出身而同埋過去感到羞恥。嗱又咁講，第一性格，第二因為你而家已經係獨立成人啦嘛。如果你係少年嘅時候，你可能唔係冇啦，但亦都有啲咧性格冇咁堅毅嘅後生仔咧，佢真係會因為咁樣咧，可能會扭曲咗少少心理嘅。特別係啲同學笑鳩佢，你知啦，實有啲人，屌你老母，你有冇老豆噶？哇你，屌你有冇陳大文死老豆？陳大文冇老母，有爺生冇乸教，梗係啲咁嘅同學㗎、你又答唔到佢，一打柒佢，一打柒佢又俾佢告喎，啊，咁好容易扭曲嘅。咁佢話咧，人生從來都冇任何好事發生過，亦都冇真正快樂過，淨係遇到好多妒忌、惡意同埋傷害。但我已經用咗幾十年啦，
將自己有苦自己知同埋困難同埋不幸咧，好好去面對啊，放下，由努力克服到甘願臣服，即係臣服喺呢啲咁嘅命運底下。呢、這個好似講得比較悲觀啦。或者啲文人咧，你知道你寫書啦，就梗係屌你啦，咪能零舍多收息嘅問心啊，又唔需要話啊強説愁嘅，因為我諗地球上面幾十億人，有幾多個話真係會覺得快樂多過，即係即係人生不如是十常八九，就只不過係你點樣去睇嘅啫，真係點樣去睇嘅啫，困難啊！真係個個都係一樣啊！你見佢開開心心嘅，佢心亦都有好多煩惱。你見佢成日煩惱嘅，當然亦都好撚多煩惱啦。雖然有陣時我哋覺得，你唔好咁撚煩啦、啊、咩嘢？其實就算勸人嗰、那個，佢自己何嘗又唔係好多咧？就係大家用咩角度去面對啊嘛啊！有啲嘢就可能你去到某個位就豁然開朗啦。又或者有啲人一世都唔開朗嘅喎，二十歲同條女散咗，屌你八十歲都記撚住有啲咁嘅人嘅喎，咁、你話同條女愛得好深咩？原來係見過一面喺個巴士站度，我哋喺 Facebook 見到啦。屌你老母，喺個巴士站度見到佢，仲有三日，屌你老母同佢一架車度見到條頸帶，因為嗰陣時屌你自己窮又唔夠膽，咁啊屌你咪失去方中，希望啲 Facebook 大神揾到佢。今年86歲啊，我當年見佢嘅時候46歲，嗰、那個女仔16歲，屌你老母，然後話想見翻人，喂咁樣都有啦，係嘛？唔係一單添喎，好啦，咁啊，黃怡興呢篇文章出街之後咧，好多人都私信感謝佢，講出自身同埋過去，令到你有好多啟發。anyway 有啟發都係好嘅。呢篇文章我覺得都係要有多啲人去寫或者去講啊，因為而家我哋講呢啲真係老生常談啦。但係你喺個局入邊嘅時候咧，呢啲説話就可能幫到你啊。咁佢都借此鼓勵讀者，佢話所有屈辱同埋傷痕痕啊，要學識打甩門牙和血吞。用成績和行動來證明自己，喂，我覺得你這樣都是太過，即我就不用這些看法，我覺得甚至乎不需要證明自己，不需要打粒門牙和血吞，你覺得那些屈辱不是屈辱，你覺得人家的恥笑不是恥笑，你不能使你他們他影響不到你的、就沒事的了，是吧？即譬如喂，有些人說喂，比利哥比利哥這樣，如果是的，我原來是一個黑人來的，那沒辦法啦，被人家說那你就少一少。如果不是的，你更加沒必要去澄清，都沒有這樣的事，你說是的嘛，你最主要你又影響不到我，或者又影響到你，但我正如我所說，有什麼重要呢？其實人生除了你自己，即是父母雙親啊、小孩啊、屋企人啊，真的沒什麼重要了，是吧？如果能夠得一知己，就當然死而無憾啦，沒有又如何呢？你一這樣想呢，事業有成績就固然好啦，那你事業有成績你使不使死先、是吧？屌你老味，所有啲人咧，我哋有啲老友啊，啲男人啊，即係 man's talk 嘅，有陣時會講，如果而家要走，我都無憾啦。呢個講乜撚嘢無憾啊？做咩實驗？屌你老母！五大洋七大洲，屌你老母！我哋神州大地有乜嘢女我未食過？哇！咁呢個都你有冇聽過人哋咁樣講呢啲嘢先？類似男女都有。屌你老母！喂，佢哋覺得咁樣，我用咩遺憾啫？乜都玩過啦、男女都有咁撚堅，女都有啲咁樣嘅人。梗係啦，屌你老母！咁你一聽，你以為佢講乜撚嘢偉大嘅嘢喎？原來唔係，佢呢個當然係成就啦。你每一個人，你唔能夠將你嗰套嘢擺落人哋度啊嘛。係嘛？即係譬如有啲人，喂，佢真心中意，好似我成日講我呢個 friend 咁樣，屌你老母係，佢20幾歲，佢就揾啲商業大廈做 secure 啦。廿幾歲喎，同我同年喎，30年喎做咗。他都不知道個人，他認為他不需要你的。喂，商業大廈即係類似我哋呢啲人，一到8、9點落閘，屌你都瞓覺搞電腦啊！夜晚喺度聽輕描淺唱《不夜天》啊！佢話淨係嗰啲夜晚啊，佢又俾錢我，佢仲咁講喎，俾錢我又學咗埋法文，又學埋英文，又學埋電腦。喂，你又係咪今日你覺得不上進咩？佢唔覺得啊！佢有樓住，你唔好理佢咩樓啦，老豆老母留俾佢，唐樓好乜都好，佢有樓住，老婆一份工揾兩皮零嘢，咁佢揾皮零嘢三皮幾嘢又冇細路。又唔使俾租，佢都唔知幾多幾撚過癮。佢覺得就佢真係好撚消積啊！喂，佢翻工去到咁上下，而家我諗可能耐唔耐要行上去有啲更位啊，簽個名。佢關人撚事，屌佢同人捉嗰時我啲電腦啊，佢同我整啊，得啦，過嚟啊！屌佢同我換咩個 hard disk 啊，又搞嚟呢樣嗰樣，哇唔撚掂喎！你嗰個 RAM 屌都同你加埋個乜，我話得啦，你唔使同我講啊！屌你撚拎過嚟，過兩日嚟啫，免費，因為冇嘢做。如果你吹印象啊，咁你唔能夠話你唔能上進喎、啊？點解？有啲人話喂，譬如我哋嗰陣時喺 Sogo 做，
我哋親戚嗰啲又會話：喂，點解啊細佬唔揾份正正經經揾份工啊？即係佢哋認為嗰啲係好出色嘛，做零售、嗯、啊。喂，大佬，首先零售係咪冇出色就後話先啦、啊。喂，咁如果我係我係個 talent 喺嗰度，我亦都好中意咁就得㗎啦。你冇乜必要㗎、啊、有啲人，如果你誒嗰啲人咧成日顧住唔做嘢，屌你老母去玩，你理鳩佢啊？佢人生就中意玩咯，就係、是、所以我淨係會話嗰啲咧，屌你乜嘢，你又要去玩，然後又去成日去自怨話點解人哋揾到錢啊？點解人哋咁惡鳩？唔使怨嘅，人人條命唔同，你唔好羨慕人。如果你又喂老實講，一個人咧一生人咁多慾望，我當100分，你能夠我覺得有1-2成啊 fulfill 到啊，你都唔知幾多好啦。哇！你又想學業又得，成績又好，出身又好，又靚仔，夢想啊達成，屌權力又有，喂呢、這個世界冇可能咁嘅事、嗯啊、一定冇可能噶，一定係有得有失嘅。屌你老母閪，喂我俾時間溝女，我做嘢可能會差咗咯。我俾心機工作嘅條女可能咁多人走咯。呢、這個一定係咁啊！呢、這個世界上係就係咁樣嘅。OK， 咁佢話總言之，唔好靠把口，或者用你過去嘅不幸去定義你自己。我希望用我幾十年嘅經歷話俾你聽，幸只會衍生更多嘅幸，不幸只會招來更多嘅不幸。希望我嘅經歷可以俾到丁點曙光，大家再難過嘅日子，只要你唔甘心，願意向住正確嘅方向努力，再難過都會過嘅。嗱呢一段説話我就同意佢嘅。咁你話係咪有陣時幸嘢嚟咁多不幸？幸嘢嚟咁多幸，不幸嘢嚟咁多不幸咧？其實我絕對認同，不過問題就係話有時你想擺得個恨唔係咁容易，但係 你如果擺得個恨，你又做唔到乜嘢嘅話，你又何必去恨呢？係嘛？即係無謂喺啲即係過去嘅嘢就算㗎啦，繼續向前行、啊、方向正確。最差嘅環境咧，即係好似而家我哋香港好差啦，有冇人發達啊？有冇人 get married 啊？生仔路啊？一樣有啊！咁當然你唔覺得嗰啲嘢係好啦，係另外一件事啦。但係最好嘅環境啊，屌你啦，咁咪一樣有人撲街唔家產跳樓，都係嗰句啫嘛。喂，譬如講屌你咁2000年啊，2008、2009開始啲經濟好咯喎，或者甚至乎1997年都有話，我有個 friend 做保險跳樓死撚咗，屌你老母，咁一樣有啫嘛，係嘛？好，休息陣。